好啦，咁啊歡迎再次嚟到起勢影啦。咁我係 Andy 啊。咁今日想講咩咧？嗱，咁 Sony 或者 Canon 嗰啲機咧，咁啊會有色碼嘅加持啦嚇，咁又會好多咧副廠鏡用喎。咁啊 Sony 有窮人三寶啦，咁富士有冇咧？富士有圍桌加持之後咧，佢都有呢個咧圍桌窮人三寶，分別就會有23mm 啦、33mm 同埋85mm嘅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就會咧試一試呢3支鏡咧出嚟嘅效果會係點嘅喎。好啦，咁啊第一支咧我試嘅咧就係23.1.4。咁我覺得呢支鏡咧有咩好處咧，或者點樣用咧？咁其實我會 prefer 咧，其實佢可以拍片，因為喺咁多支裏邊嚟講咧，佢最講究。如果想影一啲或者拍一啲片或者相係要有埋景連埋人嘅話咧，咁23.1.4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呢支鏡我覺得咧其實做工唔錯啦。其實3支咧佢都係分別咧都係金屬掹嚟嘅，同埋金屬嘅鏡身啦。同埋佢呢個咧有個光圈環俾你睇啊，咁啊方便咧會知道你自己咧係校緊咩光圈啦。質素咧其實影相質素咧都非常之高。如果你拍埋原廠度就咁睇，其實你亦都未必分辨得到。翻去睇翻咧你個數據嘅話咧，佢係冇特別寫係圍桌嘅鏡，佢係都係寫富士嘅，所以有可能翻到啲相咧，你係完全唔知道究竟係原裝鏡啊定係圍桌嘅鏡嚟嘅。咁我覺得呢個質素係非常之高啦，同埋佢嘅價錢咧都只係富士嘅原裝鏡嘅一半。咁我覺得又有大光圈，又有呢個焦段係非常之好用。唔錯呢個。好啦，咁我第二支所試用嘅咧就係33.1.4。咁啊，相等於其實喺 full frame 嚟講咧係50，其實我自己係最常用嘅一個鏡頭嚟嘅。我會譽為佢為一個人像鏡啦。咁啊，佢有呢個1.4大光圈，咁其實佢個散景咧都會係一樣。咁而喺富士嚟講，亦都有一支係31.4。咁我覺得其實佢哋出嚟嘅效果都係好相似。唯一有咩分別咧，就係佢頭先講過嘅放大率咧，其實佢係唔夠原廠嗰支嘅。咁同埋佢嘅細緻度始終都係爭少少，我覺得。咁呢個係 prefer 咧影人像嘅時候咧去用嘅鏡頭嚟嘅。好啦，咁最後一支咧就係呢個85嘅1.8啦。咁啊呢支鏡咧，我覺得個做工咧其實好特別嘅，佢好似 Sony 嗰啲嘅鏡頭，反而佢係冇咗呢個光圈環嘅。咁一定要喺機身嗰度咧去做調整先用得啦。咁呢支鏡咧，其實我覺得咧都幾好用嘅。咁但係比較難咧就喺室內用，所以咧呢支鏡咧都係要室外用，因為佢其實85mm咧相等於係差唔多130mm嘅鏡頭。咁雖然佢係得1.8光圈，但係因為佢有咁遠嘅距離嘅話咧，佢有翻一定嘅壓縮感咧，其實所以出嚟嘅效果咧，散景嘅程度咧，我覺得都係 OK 嘅。咁啊，佢對焦都好快。其實頭先以上3支鏡咧，嗰個眼球追焦咧，佢都係一樣係可以做得非常之快，係可以媲美原廠鏡，甚至乎有一啲咧係可以快過原廠鏡。例如好似頭先所講嘅35mm啦，富士嘅35mm，其實因為已經係富士係第一支嘅 APS-C 自動鏡嚟嘅，所以其實如果圍桌嘅33.1.4咧，其實已經都快過佢。圍桌呢3支嘅23、33同埋85咧，係絕對係富士嘅窮人三寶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一齊睇睇眼球追焦嘅效果如何。咁啊，首先咧係第一支咧23.1.4，咁你會見到咧追焦咧其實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啊速度上咧就 OK，咁可能因為比較歪啦，咁去到遠啲可能會追得比較冇好。去到33.4咧，可能比較咧近啲啦，嗰個追焦情況咧係比23.1.4咧係更加出色嘅。咁再嚟85.1.8咧，係我3支裏邊咧，我覺得咧佢嘅眼球追焦咧係最好嘅。你見我遮咗咧，其實佢都追到我塊面，同埋行前行後啊，咁都追得幾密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試一試咧遠距離同近距離嘅即時對焦。23.1.4咧，咁速度上咧都係 OK 嘅。33.1.4咧，同佢原廠35.1.4嗰支咧，都發覺咧佢個對焦咧係會有少少拉風箱嘅。咁啊，呢個都承繼得幾好。好啦，再嚟到最尾咧就85.1.8啦。
反而咧佢嘅對焦速度咧係會最快嘅喎。你睇到基本上一撳就到。用嗰啲3支鏡有咩感覺咧？咁我就會覺得咧，其實首先我想講啦，因為我係呢個外表行先嘅，咁佢嘅做工咧係非常之好，因為3支咧都係呢個金屬鏡身啦，咁同埋咧佢嗰個嘅掹咧都係金屬，因為富士有啲平價鏡 XC 嗰啲咧，佢係膠掹，佢都係俾翻金屬掹你，我覺得呢樣嘢係幾有呢個誠意啦。咁啊，亦都喺23裏邊或者33裏邊，佢都有翻呢個我哋叫做焦距個環啦，咁啊方便，因為我用富士我都慣咗咧，係喺鏡頭度咧去扭嘅。咁但係唯一係85咧，佢就冇呢樣嘢，咁啊要留意翻啦。咁3支鏡頭裏邊嚟講咧，咁講一講價錢方面咧，其實我覺得都非常之抵。因為頭先我一開頭都講佢窮人3部啦，咁你可以咧等於富士咧係1支鏡咧係可以買到2支鏡，咁所以對於一啲唔係咁有 budget 嘅用家啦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選擇。仲要佢係點4光圈咁大嘅話咧，我覺得同埋影出嚟其實有好多時嘅一個效果咧，你係真係分唔到究竟係富士原廠鏡定係圍牆嚇。你唯一係要取捨，我覺得唯一係要取捨就係佢係最近對焦距離，佢係放大率嘅啫。咁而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嗰個嘅畫質方面啦，佢嘅鍍膜咧始終都係會比富士，我覺得係爭少少嘅，尤其逆光背光嗰啲會係爭少少。咁但係其實一般如果你其實係睇你自己想要嘅效果啦，因為咧有啲就會睇到個測試就係佢嘅背光咧，佢逆光咧係會好多 flare 係好多反射嗰啲嘅，咁但係其實有時咧，如果我影翻日系嗰啲嘅話咧，其實反而覺得呢樣嘢係好過富士添，咁所以呢樣嘢係好睇個人嘅感受咯。咁所以最後嘅話，我覺得如果你嘅 budget 有限嘅話咧，我係絕對係推薦咧係買呢3支鏡。咁啊分別有23啦，我覺得23mm咧係主要攞嚟咧可以影人加景啦，同埋拍片係首選啦。50就會係33mm啦，即係相等於 full frame 嘅50係攞嚟做人像鏡啦。而呢個85 1.8咧係一啲咧係有翻咁上下遠嘅距離嘅人像鏡嚟嘅。咁呢個咧其實都可以涵蓋到咧，包括有廣角啦、中距離啦，同埋 tele 遠距離㗎啦。咁啊呢個就係我今日所講嘅以上一啲嘅圍牆嘅鏡頭啲嘅感受啦。好啦，嚟到片尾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話咧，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咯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